Hello，大家好，無驚無險又到5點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味又養眼又可以減肥細路仔又最中意嘅番茄蒸蛋唔係番茄炒蛋，係番茄蒸蛋嗱，我灑低番茄先。將番茄入邊啲亮度好出嚟好啦，咁我擠少少油落去，每個番茄擠少少油落去好啦，咁擠少少芡。十蚊十嘅我每個番茄擠少少芡落去死水有味啦。好，咁擠少少薑，調掂嚟嘅好，咁跟住我繼續嗰個擠蛋咯喎，開始咯喎。好啦，咁開始睇落去嗱，我執翻啲油上面，執翻少少油上面啦，係嘛？好，咁我擠少少豉油落嘅，好，咁開始蒸啦，都係大概蒸5分鐘就 OK 啦，5分鐘，嗱啲水滾嘅好啦，咁就 OK 啦。切啦。咁我哋上翻啲葱上面，跌啲油落去。好，一窮跟住 OK， 焗一鬆。咁呢個番茄蒸蛋，咁番茄炒蛋寫多啦，番茄蒸蛋呢可能少啲人整，咁你整法呢就少啲人整咁呢味嗰啲又可以減肥，又可以養眼咁啲細路仔肯定中意咁時間過一陣快又係要本拜拜啦，下集再見，拜拜。